喂，大家好啊！歡迎返到嚟香港收藏。今日就想講下點樣去清洗一隻鏽跡斑斑啦、腐蝕得都頗為嚴重嘅古錢幣。講明先，戴定頭盔先。以下嘅方法咧，只係適用於銅幣，即係用銅合金啦，或者係純銅做嘅錢幣。但係銀幣咧就一啲都唔適用啊。咁所以就唔好用呢個方法去洗銀幣啊，或者係其他金屬嘅錢幣啦。淨係銅幣嘅啫。唔知大家有冇遇過呢個情況？就係你買咗一隻古錢幣翻嚟啦，咁講得 specific 啲啦，一隻古銅幣，但係上面咧就生鏽咧，生到一笪笪咁樣，個鏽蝕咧都頗為嚴重嘅，甚至乎係遮住咗啲字，遮住啲花紋，影響咗你嗰個觀賞嘅感覺啦。咁其實就好多人會問一個問題啦，都係心裏嗰個謎啦，就係買咗隻古錢幣翻嚟，應唔應該清洗佢咧？因為你唔清洗佢咧，可能就會睇到佢生晒鏽啊，可能有少礙眼啦，可能會遮咗啲字啊，影響咗嗰個鑑賞嘅經歷啊，個感覺。但係如果洗嘅話咧，會唔會係破壞咗隻錢幣咧？又或者係使到你嘅錢幣可能變咗係好另立立啊，使到好新嘅一樣。咁到時嘅錢幣就冇咗佢嗰種年代感啊，嗰種歷史嘅味道。其實我嘅意見就係，如果嗰個錢幣嘅鏽蝕唔係話太嚴重，即係純粹係生個少少鏽啊，表面有啲銅綠啊、銅鏽咁樣啦。咁但係又冇遮到啲字，冇遮到啲花紋，係唔影響你去觀賞佢嘅，我就覺得唔使洗啊。但係如果佢生鏽生得太犀利，係直情你會覺得有啲礙眼嘅，就係睇到佢一劈劈咁樣都唔順眼啦嚇。啲字又睇唔到，花紋睇唔到啊，咁我就覺得你可以洗佢嘅。咁當然洗咧就有技巧噶啦，唔係話你揾鎢絲刷去洗啊，唔係話你揾砂紙或者揾啲清潔劑啊、醋去洗啦，咁係唔得嘅，因為咁樣係會損壞咗個錢幣嗰個表面嘅，即係甚至你可能刮到嘅錢幣咧，嗰啲金屬啊都會花晒啊、爛晒咁樣嘅，咁到時隻錢咧就真係個價值大打折扣。亦都唔建議話用一啲硬物去刮咗啲鏽啦，即係例如有啲人會揾個鋥啊、揾支針啊去刮咗啲鏽啦。咁但係因為銅幣係用銅或者銅合金嚟做噶嘛，你去揾啲硬物去刮佢咧，其實好大機會係會刮花隻錢幣，即係唔單止你會刮甩咗啲鏽，甚至連表面都會刮花咗。咁到時就真係救唔翻噶啦。咁所以亦都唔建議咧用硬物去洗。咁點樣洗先至係最好咧？首先喺講洗錢幣之前咧，就介紹一下一啲我哋常用嘅術語啊。咁啊會俾你知道隻錢幣佢生咗鏽啦。咁佢上面係有啲咩點樣嘅情況咧？上面係有啲乜嘢喺度咧？咁首先構成呢個錢幣嘅金屬，例如呢隻黃銅幣嚟嘅，大家可能睇唔到係黃銅幣啦，因為生晒鏽啊、氧化晒啦。咁其實佢黃銅做嘅。咁呢一隻嘢嘅，即係佢嗰個構成嘅金屬咧，我哋就叫做肉啊，即係豬肉、牛肉嗰個肉。上面啡黑色嗰一浸膜啦，或者係嗰一浸所謂顏色啦，我哋就叫包漿。包漿就係由一隻錢幣咧。特別係一隻古老錢幣啦，其實幾十年嘅都會有噶啦。咁啊，經過長時間嘅流通，俾人摸、俾人捽，係嘛？俾人啲手汗啊揩到啊，風吹雨打、日曬雨淋，經過一啲自然嘅氧化咧，咁多因素，佢就會形成呢一浸黑色嘅包漿噶啦。中文我哋叫包漿，英文叫 patina。咁當然有啲理科L 咧就可能會叫氧化膜啦，咁唔重要。我哋喺錢幣咧，我哋一律係叫包漿嘅。咁而喺錢幣外面有一浸，可能一笪笪啊，我哋叫銅綠啦。有時唔一定綠色㗎，有時可能藍色或者係啡紅色嘅，好似鐵鏽一樣嘅嘢咧。咁啊遮住咗係錢幣嘅，我哋就會叫佢做銅鏽。即係銅幣表面咧嘅鏽蝕咧，我哋就叫銅鏽啦。
就係隻銅幣經過氧化同啲水氣啊、潮濕啊嘅環境咧產生化學作用之後咧，就會產生呢啲咁樣嘅銅銹啊。通常都係綠色、啡紅或者藍色嘅。南方地區咧，因為潮濕啊，就容易出啲綠銹啊，或者係一啲類似呢一種啦，咁啊有種藍銹嘅感覺啦。北方地區咧，因為乾旱啊嘛，北方啊落雨落得少啦，地下水又少啦，錢幣上面咧就會容易出紅銹，就會啡紅色嘅，甚至有時會出現一陣咧，好似水銀啊、銀銀地色啊、黑黑地、銀銀地靚嘅，咁嗰種叫水銀銹。咁嗰一種咧就係最難得，亦都係最有觀賞價值啦，因為有啲人係鍾意睇銹噶嘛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嚟混帳啦，就撈下啲藥水啊，咁啊，即係示範俾大家睇點樣去清洗呢隻銅幣。我哋最理想嘅結果咧，就係我哋可以洗走上面遮住咗啲花紋同埋遮住咗啲字嘅銅銹。但係就保留咗嗰一陣咧，好有歷史啊年代味道嘅包裝。因為如果我哋連啲包裝咧都洗埋咧，咁成隻銅幣就會好似新簇簇咁樣噶啦，就會露晒啲黃銅嘅顏色出嚟。到時呢個錢幣就好似一隻假錢咁樣，就啱啱出廠咁嘅。佢嗰個評分啊、觀賞價值都大打折扣。即係到時佢個樣就會好似啲喺淘寶買翻嚟20-30蚊一隻嗰啲仿古錢咁樣噶啦，咁我哋又唔想咁樣啊嘛，因為我哋要保留翻佢嗰個歷史味道啊嘛，係咪先？如果你洗走晒嗰啲包裝，洗走晒啲銹，你想第日賣翻出去嘅時候，個買家可能以為呢隻係假錢，就算佢想買都唔會話出好高價，因為轉賣有難度啊嘛。咁所以我哋係盡量要保留翻個包裝嘅。通常我會點樣做咧？我就會準備個玻璃樽，喺裏面擺一個長條形嘅膠袋啦。咁個膠袋就棟起，懟入個玻璃樽度嘅，口係要開住，因為膠袋係扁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擺咗個錢幣落去之後咧，如果你想揾啲藥水咧去覆蓋晒成隻錢幣咧，你唔使用好多，用少少藥水就夠噶啦。咁樣做咧，你就可以慳翻啲藥水啦，又係咪先？又少啲污染，又唔使話一次過用晒咁多藥水啦。呢隻其實我都唔知係乜嘢，我唔知係乜水啦，係洗銅水啊，定係藥水定係乜嘢啦？咁但係呢一隻藥水我淘寶買翻嚟就專係用嚟洗銅幣嘅。個商家嘅名同埋呢隻產品嘅名都喺度，咁我唔讀出嚟啦。好，跟住就撐大個膠袋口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倒啲藥水落去啦。同埋順便講一講啦，呢啲藥水要稀釋㗎，要用水嚟溝稀佢。藥水同水嘅比例大概係幾多咧？就係1:1。譬如話頭先我哋落咗差唔多10毫升，我諗冇10毫升，5毫升到啦嘅藥水，咁我哋又落翻5毫升嘅水落去。咁樣去溝稀佢。如果啲藥水太濃咧，冇經過溝稀咧，係會有機會腐蝕隻錢幣嘅肉質嘅，即係連啲銅質都腐蝕埋，咁到時就唔掂啦。呢隻藥水咧用起上嚟係有揮發性嘅，亦都有腐蝕性，就唔好彈到手啦。用嘅時候其實最好戴手套啦，但係我冇，咁啊呢個係一個唔係咁好嘅教學示範，最好戴翻手套。同埋呢隻藥水又有揮發性，用起上嚟係會攻鼻嘅，最好就室外去做，就唔可以室內搞啦。咁喺室內搞嘅時候都要保持翻個通風，就唔好話你一路玩呢個實驗，你一路又吸翻啲藥水咁，對身體都唔好。咁之後呢個錢要等幾耐咧，先至會為之係洗乾淨？大概20小時到啦。其實如果呢隻錢幣真係以我呢一隻嚟講咧，佢鏽蝕得唔係咁嚴重，可以等大概10個鐘或者15個鐘啦。咁到時就可以攞翻佢出嚟啦。攞出嚟之後，過幾次水，揾水喉水洗佢。一路洗嘅時候，一路用手咧就去捽佢。
咁你就會發現咧，上面啲銅鏽好容易咧就可以俾你嘅手指甲啊，或者你手指上面嘅皮啦，咁啊可以捽啊就好易捽得甩嘅。同埋有一樣嘢要注意就係洗完之後咧，隻錢幣包裝咧會乾爭爭咁嘅。咁啊點樣救翻咧？就係你可以揾啲油性嘅嘢，用少少啦，咁啊捽落去嗰個錢幣上面，咁啊由揾布去抹佢，之後咧就揾太陽去曬翻乾嗰啲油，咁到時嘅錢幣嘅包裝咧就會回復翻佢原來個光澤噶啦，就唔會話好似乾爭爭咁啊，摸落去好似沙紙咁，咁啊唔係咁好啦。咁呢段影片咧會有 Part 2嘅，到時就俾大家睇下清洗完之後，隻錢幣咧會變成點樣。好，今日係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